好好噶，佢又斯文又大體，仲要好細食。每一次咧佢去食飯，佢都話淨係食蘋果就夠啦。女神啊，你今晚想食咩啊？冇所謂啊。咁啊，不如我哋食日式放題啊！其實唔使都得，因為我預備咗蘋果俾自己食，我陪你食啊！哇，你真係好健康同埋好易養啊！係。哇 ，B B， 我買咗好多嘢食啊！但係你唔係淨係食菜嘅啫咩？嘿，我仲驚唔夠飽，煮多2隻蛋食。但係呢度已經係3人餐嚟㗎咯喎！講呢啲，食咗先啦！好飽啊！啊！哇，好痛啊！我要去廁所啊！你仲有幾耐啊？等陣啦，就嚟得啦。好啦。喂，你女神嚟㗎嘛？你點可以唔閂門嘅去廁所？唉。使轉個燈。搞掂啦！搞掂啦！誒，你個妝呢？唉，行有乜所謂啊？而家真係好恐怖。佢開始咗幾個禮拜，佢就去廁所唔閂門，仲要食好多雞。最恐怖嘅就係佢仲要喺度捽腳皮，咁怪一陣味，你聞唔聞到啊？係咩？哇！你喺度做咩啊？搣腳皮，聞下。喂，你放低隻腳。你聞下先啦。